下午好啊！嚟呢度飲茶，呢套房飲茶嘆世界一流嘅嗱，一邊望海一邊喺度飲茶嘆世界。呢個海景咧正南朝向，呢個海景係唔可以複製噶啦啊！陽台係非常大嘅，只有海洋天先有咁大陽台嘅。喺呢度打乒乓波、打麻雀、BBQ， 封埋個陽台去打高爾夫啊！睇下大廳啦，呢個大廳啊。方方正正，而且好大嘅。呢個大廳有成50-60平方啦，呢個大廳啊。而且呢間房咧係南北對流，非常通風㗎。呢度廚房都冇點煮飯啊，配都唔錯嘅。呢度就係廁所位置啦，乾濕分離啊，同埋個收音台都做埋個鏡俾你，好高大上啦。哇！呢間房非常通風啊，對完全感受更加舒服啊！呢個就係佢個次臥放咗2張1.8米嘅床，好大空間嘅啊！主人房都係放咗2張1.8米嘅床啦啊！連接陽台，望海好舒服嘅。呢個海景啊，呢間房咧高峰期嗰陣時係賣到156萬嘅，依間167平方嘅兩房只需要50萬出頭。依家買就好抵噶啦，歡迎大家過嚟睇樓、執樓啊，景觀非常舒服啊！